今日咧，我哋就關注下香港立法會選舉啊。第八屆香港立法會選舉將於12月7號舉行，咁樣見到即係政府咧就全力咁樣谷票。但今次選舉咧有啲咩觀察點咧？我哋就請咗時事評論員台長啊，即係梁錦祥先生上線傾下。台長你好啊。你好，多謝阿珍姐邀請我參與呢個節目。係啦，台長，我哋想關注下而家你生喺香港所觀察到呢個香港立法會選舉有啲咩特點啊？嗱，阿珍姐好坦白講咧，我對於呢個立法會選舉咧，事實上咧我就所知不太多嘅。咁但係既然你邀請到咧，我就即係不妨咧做下少少評論啦。咁我以我自己親身所見咧，事實上咧就咁多年嘅立法會選舉啦嚇，就以今次咧香港特區政府咧投入嗰個資源咧係最豐富嘅嚇。你可以見到啦，就街上面好多嘅橫額啦嚇，就電視又賣廣告，收音機又賣廣告啦，係證明咧呢個特區政府咧好落力咧，就係去呼籲市民咧去參與今次嗰個投票咁樣嚇。咁但係咧就嗰個情況咧，大家知道啦，就係嗰個法律上邊嘅一啲嘅狀況啦。咁我哋去講嘅時候咧，我哋要好小心嘅嚇。咁但係咧有兩樣嘢咧，我首先要提一提啦。就第一樣嘢就係嗰個全國僑聯嘅副主席啊，如果冇記錯，盧文端先生啦，就佢之前有提過，就係嗰個選舉嘅投票率咧，就以澳門啊嗰個之前嘅嗰個立法會議會嘅選舉咧，嗰個投票率作為一個一個比較咁樣嚇，亦都咧就唔可以低過咧，就係上一屆嗰個立法會嘅投票嚇，上一屆嗰個投票咧就去到呢個30%左右啦嚇。咁換言之咧，就今次呢個選舉咧，就可能咧就阿盧文端先生咧就傳達咗呢個北京嘅意思啦嚇，即係有啲人會咁睇嚇，就係話呢個投票率咧就千祈咧就唔可以太低啊，唔可以低過呢個30%。如果唔係咧就特區政府咧就要係為呢件事咧就要負責之類嘅需要講法啦。祭旗啦。係啦，係啦。第二個咧，我覺得就大家可以睇一睇參考阿曾鈺成佢喺之前喺明報個專欄啦，就佢提到個選舉論壇嘅情況，就以佢自己作為一個嘅例子，就係之前咧佢參加過好多次立法會選舉啦嚇，而且甚至佢初期佢輸添㗎。咁但係咧就佢話咧，即係歷次個選舉咧，佢係即係嗰個辯論係非常之激烈嚇，佢遇到嘅對手咧對佢毫不留情嚇。係淨係呢個嘅李柱銘咧，就對佢咧就係調侃啊，係一個君子之爭嚇。因為咧就當其時咧，李柱銘咧就以呢個 DAB 啊，即係民建聯個英文名啦，作為一個嘅講法，就係話咧，李柱銘嗰個話咧就係 DAB 係點解咧？Democracy according to Beijing 就根據北京嘅意願而進行嘅民主咁樣。咁表面上呢個曾鈺成嘅講法咧就係似乎就係回憶啦。咁但係大家知道啦，即係曾鈺成寫嘅文章唔會咁簡單噶嘛，其實就攞翻以前嗰個選舉論壇嘅情況咧，就同而家今次呢個選舉呢一屆嘅選舉論壇咧做一個比較嚇。咁呢個係我個人嘅估計嚟嘅嚇。